飯未啊？未食啊，好肚餓啊，黐孖筋。咁介紹啲嘢俾你食啦。喂，係咪頭先 IG 咧江 Sir 介紹嗰個花生醬辛辣麵？冇錯啦，我哋而家去買嘢食啊。喂，掂 ，Let's go！我哋今日 Resource 實驗室就嚟試下整個嘅辛辣麵嘅唔同版本，同大家測試下。好，Let's go！咁頭先咧就同阿鄺任一齊去咗超市度買咗10包辛辣麵翻嚟，一睇就知我哋做好必死決心啦。係時候要驗證下江家俊老師講嘅到底係咪啱嘅。另外我哋就準備咗朱古力醬，仲有煉奶，等轉頭落埋落去，睇下會係咩體驗先。落幾多個啊？一個、兩個？即係埋熱 k i m a s o Five minutes later。哇！睇下話咁快有水滾啦！哇！阿任摸下手，熱阿姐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就嚟個辛辣麵教學啦。首先咧就等水滾，然後掉個麵入去。係啊，筷子啊！助手幫手手。係定嘅。哇！即係大家即係江 Sir 呢個發明啫，其實唔係江 Sir 發明嘅，好似唔係喎。網絡上好似人都咁講過。我覺得呢個真係一個快靚正嘅方法，即係大家諗到你網課15分鐘得個15分鐘小息，仲有老師可能會遲課。呢個辛辣麵你需要用4分鐘，然後就唔使咁寡咁樣，仲可以落花生醬啲咁嘅陰物。其實係咪有啲參考擔擔麵咧？呢個做法就唔係好知啦。冇咁多肚餓。哇！睇見。但係咧，其實4、5分鐘就可以煮完。然後就食唔食得切咧，就見仁見智啊，睇你啦。係啊，得啦，而家可以睇緊啲麵啦。感覺好，即將就有得食啦。咁話咁快就搞掂啦，去！哇，高科技啊真係。而家啱啱就整完啦，我哋首先試咗原味嘅辛辣麵先。原味嘅辛辣麵果然係好食。一陣間我哋要加油。我覺得唔使加新花生醬，佢滿已經好好食。咁辛辣麵啊嘛，我哋加咩啊？加花生醬啊嘛，江 Sir 講到落花生醬係咪先？第一個就江 Sir 嘅。好，江 Sir 勁你嘅。冇跟。好啦，咁就應該點樣落咧？喂，如果要比例嘅話，我哋應該要落嘅花生醬先啊。蒸到黃金比例，我唔知喎其實。我哋2斤 Reso 不嬲都優才生嚟㗎嘛啲，除咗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咁都大斤花生醬就一嘢倒落去。到底會唔會係擔擔麵嘅味咧？我呢度已經聞到擔擔麵嘅味。哇！記得乾杯啦！哇！我未撈晒。我都未。好啦，啱啱就好撈晒啦。咁咧就聞落去咧，係真係幾香嘅，係好似花生醬咁。其實做大家嘅時候咧，唔好睇小花生醬。我想講我樓下咧有間叫我想同我哋無所事事嘅個珍珠奶茶，佢都落咗花生醬。食嘢啦，我冇啊，肚餓。對唔住。乾杯！好，乾杯！真係擔擔麵咁樣喎。係擔擔麵啦，好好食喎。估唔到喺屋企都可以食到擔擔麵。唔係好食，真係好食，真係絕對唔同。咁咧，大家喺個時候有冇諗到咧？花生醬配咩啊？奶醬多係配咩啊？煉奶。係啊，煉奶。所以我咁啱又帶個煉奶嚟，即係辛辣麵再加埋花生醬。唔緊要啦，咁咪我自己食啦。今日試下落煉奶啦，落去會唔會夾先？可以加少少。咁就落啦。加少少俾我。OK。再煉奶。咁花生醬加煉奶，好，你而家繼續試下啦。哇！奶醬辛辣麵，好彩得翻半啖啫。
食唔慣辣嘅朋友可以試下落奶醬辛辣麵。如果只係加花生醬嘅話，呢、個絕對係一碟好好嘅食。但係如果咁大家有冇睇上集嘅 Resource 食評咧？我講嗰啲咩？煉奶加朱古力係無敵嘅，煉奶嚟整一杯嘢飲。記住，朱古力粉個煉奶係無敵嘅。所以咧，我而家就要落埋呢個可可醬落去，睇下會點樣。咁多夠唔夠？我已經走火入魔，點算？喂，落多啲先。哇！就俾大家睇下落係埋煉奶喎咩模樣。花生醬，哇！我聽朝會唔會即係同大家爭廁所？哇！哇！嗱，我唔浪費食物嘅，我係會食晒佢嘅，放心。等先，我哋對比下一開始嘅辛辣麵。呢個係奶醬辛辣麵。好啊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試下先。哇！好濃嘅可可醬味啊！攞翻半啖俾我。哇！百感交集，係偏係甜啲嘅味咯。好似 M&M。你話好唔好食咧？OK 啦，接受到嘅。如果你中意啲多啲口味嘅話，我覺得呢個應該係唔錯。唔係，但我覺得至到去奶醬再加埋花生醬咧，嗰度其實我覺得仲 OK 嘅。花生醬係有花生醬味。咁又以示我冇浪費食物啦，我就食晒。花生醬果然唔錯，果然我哋嘅龔家俊老師係冇呃我嘅。大家翻到屋企，同我都可以試。OK，咁嚟有第二回合啦。嗱，天都光埋啊！你睇我哋幾辛苦，為咗俾大家試下。我哋今日嚟整呢個嘅第二 round 就係整個辛辣撈麵，即係我唔知網上有冇人試過啦。就大家留翻少少水咧，跟住就咁撈咁樣就睇下嗰個效果如何啫。其實我應該覺得係撈得嘅，撈啲辛辣麵。啲出前一丁啊，嗰啲都係咁樣嘅。我撈埋呢盤啦。哇！死啦！咁就聞落去都非常之香嘅。好啦，就俾大家嚟個 close up。咁應該就差唔多撈到差唔多啦。咁好啦，我同阿任就因為都宵夜關係，費事太飽肚，咁所以我哋就兩個一齊食就算啦。依家就繼續先。其實幾好食喎。嚇！真係咩？大家會唔會覺得有啲齋？即係啲日本人通常中意加滑個口感會落雞蛋，所以我嚟睇準備一個雞蛋，就冇錯，獻出你嘅心臟啦，兄弟！做到出咁樣。就應該會加滑個口感，就唔知點樣。啲卡邦尼意粉啊咁樣。啲溫泉蛋嚟。我相信係咁樣啦，我相信係真係得嘅。嗰啲溫泉蛋咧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，咁樣嘅啫。唔該，你係真係中意，唔係 OK，唔係我覺得口感係 OK 嘅。應該大家係中意食多啲蛋香味嘅話，佢可以落半隻嘅。我覺得落太多。個口有啲起泡，唔係喎，我中意喎。係咩？我中意喎啲嘢。我係覺得太生太多咯。咁我哋 Reso 都要摒棄住我哋一貫唔可以浪費食物精神 ，Cam Man 都食下，我幫佢拿都揸 Cam。嗱，佢俾咗手指公啊，我覺得好食啊，係唔錯咯。咁啊，我食到啖啦，即係我哋唔可以浪費食物噶嘛。嗱，啲蛋汁我就唔好叫我食埋佢。
即係其實我都唔知啲咩蛋嚟好嘅驚啊！我真係。嗱，以後我嘅食譜又多咗，多謝。以後我嘅食譜又多咗味餸。還好嘅，但係大家就記得要用日本蛋咯。如果呢個國產蛋嘅話，國產永遠最好嘅，啊，所以係更加冇問題。唔係應該係有啲蛋咧，佢專係放生食嘅，有啲蛋就唔得嘅，所以大家買食之前咧要睇翻隻蛋咧到底啱唔啱。咁又有 one free 啊！我哋頭先已經事先準備咗第二個新麥撈麵。黑椒會長，哦，多謝。大家有冇聽過冰火合味道？嗰個領樂之前拍過。咁咧，我哋今日要做啲咩咧？都係整冰火辛辣麵，但係咧我哋就冇熟冰，所以就 set 板街雪糕，再加撈麵撈落去，睇下會係一個點樣體驗。咁你怕啦，因為呢度嘅齒比較唔係咁完善咧，我就拎刀嘅。好啦，大家屋企用刀嗰時記住小心啊！唔好用刀啊，用羹啊 OK。我哋冇架撐喺度。你整多羹先。嚟啊，大羹啦！我哋不嬲即係幫大家試啊嘛，係咪先？嚟啊，落大羹啲啦！再大羹啲。我哋冰火呢個嘅咩撈麵？夠唔夠 OK， 夠晒。我裏面仲有啲棉花糖。咁啊，大家唔想俾阿媽鬧，就唔好試啊！但係可能就冇好食嘅。頭先係朱古力煉奶再加咩？我覺得還好啦。咁呢個就係朱古力雪糕，就真係有朱古力嘅奶。其實我原本諗住試下 cream and 應該 cookies， 大啲嘅碗咧應該。其實我覺得係。我哋將個收籠牆搬嚟隔離先。我原本其實真係中意整曲奇味，因為我中意食曲奇味。哇！大家睇下幾咁迷人，係咪好想食咧？嗱，我哋都係會食晒㗎，放心。我哋會摒棄咗我哋嘅 resource 唔浪費食物嘅原則啊！使唔使落多啲啊？唔使啦，唔係你啱啱咁大都得嘅，嚟啊！嚟啦！好明顯，我哋嘅辣粉已經俾佢覆蓋咗。唔係真係幾好食喎！唔係即係話唔係嗰條，我覺得幾好食喎。係唔夠冰咯，我覺得落得少少會好食啲咯。好明，我真係諗住係玩嘢啫喎。OK， 又試下先。咬啊咬，有牙㗎，咬唔到啊！咬唔到。我真係覺得呢個冰火公仔麵咧，就係真係唔夠冰咯。如果再冰啲咧，係真係好食嘅喎。OK 喎。喂，落多少少先，咪認真唔係講笑。你嚟。好大咁朱古力味。OK 啦，咁就邊嗰啲就等我食埋啦。危險啊！嗱，唔好學啊！嗱，唔准俾阿媽鬧，我可能轉頭都會呢條片都俾人黃標，被黃標。唔係 IG 有冇啲咁嘅嘢？咁啊落多少少落去爐先。嗱，大家可以喺食公仔麵唔係之前咧，我哋又可以試下雪糕裏邊嘅石板加用油咁個棉花糖。好幸福。即係點解我哋有啲雜食嘅？點解我覺得乜嘢都好食嘅？一次享受啊！我哋有冇收錢其實？應該冇。啲嘢唔得咯。我嗰條加冰油幾好食。我覺得啲甜品鋪咧可以叫老闆嚟試下。咁我哋條餅冇出咁快啊！喂，商業密碼喎。我本來咧唔係咁中意食雪糕嘅，但係雪糕膠撈麵咧的確幾好。雪糕唔甜，係啊，即係又有少少辣。我聽咩食？我傾埋佢啦。會唔會好雜食咧？我哋乜嘢都好食，咩都食得到。
A few moments later. 喂，咁我哋呢條片就係咁先啦。我哋今次證明咗江 Sir 講嘅花生醬辛辣麵係非常之好食。我哋兩個都一致俾第一名。咁至於第二名係咩咧？就係、毫無疑問，一定係生雞蛋。生雞蛋係我哋三個都一致認為係好好食。大家可以試下，即係即爆即嘅撈咁啊，搞掂啦。但係都係嗰句啦，我哋要睇翻隻蛋到底適唔適合生食，因為有啲蛋咧係唔係貨生食嘅，所以大家要注意翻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仲想睇我哋整啲咩騎呢嘢啊、煮食節目啊咁樣，大家就係咯喺下面 comment 下啦。咁我哋呢一集嘅節目就係咁先，拜拜。喂，我飲大鑊啊！喂，冇湯匙喎。喂，咪玩啦，不得下世咩？佢又做咩啊？虹吸效應啊！嗱，我示範下先啊。 What the？嗱，咁咪得咯。哇！算啦，我倒咯。